自然嘅咧。大冇大。哇！我老婆褪咗架遮落度啊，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好驚！開始拍咗我哋。嚟啊！準備啊喂！嚟，哇！又吐翻出嚟，又有個入啊！喂，快啲！大胃王啊！開咗啦！哇！嗰架車啊，我攝影大師喺度都，就為咗影相。小姐，你咪第一次嚟重慶啊？有咩感受啊？今日呢個天氣非常之好，哦，覺得重慶點樣咧？涼地，好多人，好熱。不過咧，呢個紅崖洞值得一嚟，係咩因為？真係好靚。有啲咩玩？重慶好靚。哇！直頭係呢條橋。係啊，好靚！爬不落翻入去食。好熱啊！你哋係咪香港嚟㗎？係啊，大陸呢啊，唔係香港呢嚟我馬拉嘅。怪唔得個樣咁靚仔啊！好幸福啊！呢度重慶嗰啲香港人嚟咧，好鄉下仔咁，未見過大城市咁啊！我哋呢個餐廳 book 個位好正，我哋今晚喺呢度食飯。散咗啊！後面等佢再嚟先啊！散咗啊！食鬼啊！就是這個意思。翻嚟點樣攞油啊？走晒光啊！偷拍啊！呢個係無人機表演。